你幾耐冇感受過維港兩岸嗰份開揚寬闊嘅喜悅？你幾耐冇感受過觀塘海濱長廊嗰份輕鬆自在？今日同大家嚟到海濱長廊側邊嘅觀心園，係第一個由香港政府興建以正念為主題嘅園地。歡迎嚟到觀心園。歡迎大家嚟到觀心園。觀心園咧係香港第一個政府興建以 mindfulness 正念為主題嘅一個主題公園。呢一個迷神咧都係向心經簡能致敬嘅，借助傳統高價值嘅智慧啦，係讓我哋喺咁嘈吵嘅環境裏邊咧，都能夠有心靈嘅綠洲，揾翻我哋內在嘅寧靜同埋力量嘅。當我聽到啲車聲嘅時候，佢係提醒緊我會唔會都有內心嘅一啲嘅噪音，有一啲嘅執着，我值得去面對，值得去放低嘅咧。然後呢度咧有17個字，10幾條柱，大家可以望住每一個字。我鼓勵大家陣間可以見到每一條柱咧，可以隻手輕輕點一點佢，連結、接觸、感受翻呢個字提醒緊我啲乜嘢。特別呢17個字咧，全部都係平衡對稱嘅，譬如愛、空、虛、實。咁大家可以感受下喺你人生呢一個階段，呢一個字提醒緊你啲乜嘢，對應緊自己有啲咩需要，又有啲乜嘢好值得好勇敢去面對，唔再自欺欺人。鼓勵大家行晒每一條柱，感受每一個字，然後你可以隨意揾一嚿石頭坐低，完咗之後亦都可以揾一個拍檔去分享翻，帶住呢份謙卑嘅心，帶住呢份收上天嘅祝福，自己同自己同上天一個好珍貴嘅旅程。好啦，我哋嚟到生命之花。生命之花咧係一個神聖嘅幾何圖案，象徵住循環不斷嘅生命力，同埋人與人之間嘅聯繫。回想你嘅一個煩惱，望下地上面嘅句子，可能有某一句嘅句子你特別有感覺嘅，將雙手放喺胸口，閉上眼睛，感受一下呢句句子去到你嘅提醒、鼓勵，又或者俾咗啲乜嘢嘅領悟你呢？可能內心嘅煩惱慢慢咁減輕，你行到去圓心中間，沿住嗰啲嘅線條，將你內心嘅重量、負面嘅情緒同埋感覺，一步一步咁放下。我哋圍成一個圓圈啦，手牽住手，微笑咁望向身邊嘅朋友。喺呢刻，我哋活在當下，接納自己，接納別人，感受生命源源不絕嘅生命力。將你呢一份愛同埋支持傳送到去身邊嘅每一個人身上。今日我哋嚟到呢個明鎮啦，明鎮係喺人類歷史上有好耐嘅歷史嘅。譬如基督教喺公元4世紀嘅時候咧，好多大教會咧都喺教會入口處咧，地板有一個好大嘅明鎮，都係一條路入一條路出，係讓信徒咧係收到上天嘅美意，收到上天嘅聲音嘅。後嚟有手指明鎮啦，好多教會門口咧都有一塊板，用手指去行，係代表住面對我人生嘅煩惱苦惱嘅時候咧，將我嘅苦惱交俾上天，收到上天嘅聲音，收到上天嘅啟示。明鎮咧 Librev 咧已經跨越咗宗教嘅層次，成為文化藝術，好多大學博物館都有嘅。咁我哋就入嘅時候咧，依從翻明鎮嘅傳統，入去嘅時候帶住一個問題，可以係具體嘅問題，譬如轉工唔轉工、結婚唔結婚、轉行唔轉行。如果冇任何問題咧，你可以淨係問上天，你想我嘅餘生係點咧？你帶住一個咁樣嘅信息，就慢慢一路行。行嘅時候緊記唔需要同任何人有眼神接觸，純粹你自己同上天嘅關係嘅連結嚟嘅啫，係你內心嘅。任何時候你用你嘅節奏，你用你嘅方式行，你喜歡可以走，掂一掂可以停喺度，慢慢一路行咧，好快你會行到去中間呢一點嘅。去到中間呢點嘅時候，俾自己靜一靜，做一個簡單嘅禱告，同你心中嘅上天有一個禱告，然後沿路出翻嚟。
觀心園咧，除咗我哋剛才經歷嘅三園啦、三個園地啦之外咧，仲有兩道嘅，就係兩條路咧，係包住成個觀心園嘅。而且你就喺慢慢行嘅時候咧，見到路上咧有啲好特別嘅字句嘅，都係俾我哋嘅提醒嘅。譬如話你係有咩感受啊？你學到啲乜嘢啊？行嘅時候咧，都係帶住一份收上天嘅祝福，然後亦都將呢份祝福送俾身邊每一個人，帶住呢份咁嘅祝福，我哋可以俾自己慢慢一步一步咁行。今日好多謝身心靈平台主席周兆祥博士帶領我哋觀心園嘅項目。我哋喺觀心園一行出嚟呢，就係觀塘海濱長廊，前邊就係維港兩岸。我哋試下俾自己感受上天嘅祝福同埋愛，然後將份祝福送俾維港兩岸每一個生命，每一位市民。我哋都可以將所有我哋唔再需要嘅情緒包袱，任何嘅信念可以送出大海，讓大海大地母親去承接去承載，然後將上天源源不絕嘅祝福同埋愛送俾身邊每一個人，送俾維港兩岸每一個生命，每一位市民。願你平安，願你幸福。感謝大家。一入到嚟咧，我聽到好多嘅車聲啦，連結咗我內心嘅煩惱個薑啦。但係好快咧，我就俾呢個園入邊嘅設計啦，佢有每一個字帶到我去一個唔同嘅心境嗰度啦。咁我好快咧，我已經去到一好似同我自己內心嘅談話咁樣啦。咁我好快，我覺得我已經去咗一個好好嘅靜心嘅狀態。後邊咧係我行過嘅新寧之花，開頭行落去嘅時候咧好混亂啊！同時間咧又可以喺啲葉度停一停，俾自己唞一唞，有啲空間。咁我發覺咧，行到去某啲花嘅結合嘅時候咧，好似好亂，糾結咗個位度。同時咧，我又可以選擇唔同嘅路行開喎。我剛才帶住咗一個問題入去明鎮，如何善用我嘅餘生？當我慢慢行明鎮嘅時候咧，我感覺自己慢慢由細個開始，10歲、20歲、30歲、40歲，我感覺到上天一路俾咗好多啟示我過我嘅餘生。啱啱行完明鎮，帶住一個人生下半場嘅問題，面對先生退休嘅時候點樣樣，一路行嘅時候，一路都覺得好不安不穩，但越行就越覺得明鎮帶來係俾我一條光明嘅路，透過光明嘅路會知道餘生究竟點樣選擇，都係我哋自己去揀嘅。咁我對呢一個忘字同埋個念字咧，我特別好有感受啊！我有好多嘢念，諗翻起以往一啲可能唔開心嘅嘢，但係發覺原來其實純粹一個心嚟嘅啫。我哋嘅心點樣諗，我哋執住咗佢，諗到啲唔開心嘢，但係同時原來可以選擇忘記佢，只需要忘記放低，一切都好輕鬆。我今日咧嚟到呢個迷神咧，最有感動咧就係咧個慈字，再加上咧悲同埋心，好提醒到我咧嗰個慈悲心咧，可以活躍喺生活當中咧，對住每一個人啦，對自己要慈悲啦，對人要慈悲啦，對世界都要慈悲。新生嘅時代啦，真係好高興，好榮幸我哋可以啦喺度舉辦活動喎。喺觀塘啦，政府而家起咗呢一個以正面為主題嘅公園，開放俾大家嚟呢度做競爭啊嘅活動啊咁樣。我哋係未來幾個月啦，同埋其他嘅前期團體好多嘅活動，歡迎大家嚟嘅，等緊你喺呢一度見啦。